佢哋話呢個頭盔鹹煎餅一定要試啊！茶皇廳3個茶位6個點心都係137蚊，大家覺得抵唔抵啊？星爺嘅嘢從來都係睇你點樣去感受。逢源商業街咧係我嚟到中山呢5年咧就成日落嚟呢條街嗰度嘅，因為咧真係喺呢度揾咗好濃厚嘅街坊味。我喺中山咧都好少嚟呢啲東南亞餐廳㗎，呢一間俾我感覺咧好特別。今日咧就真係好唔好彩啦！中山又落大雨，原本我諗住去其他城市揾朋友嘅，我朋友嗰邊唔止大雨啊，仲係暴雨，所以冇辦法啦。今日就留喺中山，約咗2個石岐靚仔嚟飲茶。咁呢個2個哥哥咧就帶我嚟呢間西區嘅軒記，咁佢哋話呢度出品好好，咁同埋話呢度好難揾位喎。嗱，唔講咁多啦，11點鐘啦，我都肚餓啦，食嘢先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大廳，咁但係我哋朋友咧就約咗喺茶皇廳啊，嗱都幾多人啊！茶皇廳咧就喺度穿過去嘅，或者喺外面行過去都得嘅。玻璃門推開，哇！好大雨啊，出邊真係邊度都去唔到啦。今日嚟到呢度咧，搭電梯上3樓嘅茶皇廳。嗱，呢度就係3樓茶皇廳啦，都幾好喎，環境唔錯喎。呢2個就我朋友啦。今日我哋3個人叫咗啲咩嘢呢？佢哋話呢個頭盔鹹煎餅一定要試啊，不過咧要快啲食啊，開始凹咗落去啦。個頭盔冇咗啦，阿哥哥剪開咗啦。喂，阿遠哥，呢個鹹煎餅真係唔錯喎。哦。不過就凍咗少少。好掂。如果唔中意煎芋頭糕咧，可以試下呢個家鄉缽仔蒸芋頭糕，望落都幾靚喎。呢個軒記招牌菠蘿包。Jackie，試下個菠蘿包先，凍咗唔好食喎，要熱先好食喎。仲有茶魚花生魚蓉粥喎，望落去都幾綿，唔錯喎。個茶魚味真係好香喎。炭燒叉燒腸、炸乾卷，入邊原來係豬肝嚟喎。呢個我最愛，你哋唔好同我爭嚇。我得歸行同你爭啊！哇，呢個咧真係好掂喎，30零蚊一份，又鬆脆，唔怪得阿白毛咁中意食啦。茶皇廳3個茶位6個點心都係137蚊，大家覺得抵唔抵啊？食都食唔晒啊！同埋佢呢度嘅細節都做得幾好嘅，又有公筷又有私筷。呢度飲茶咧係4個鐘頭停車免數碼嘅，我諗一般都飲唔到4個鐘啩。哇！你話喺中山咧130幾蚊都唔使84蚊，有咁嘅食物質素，仲停車可以4個鐘唔使數碼嘅。呢間軒記酒家真係好掂。我喺中山咧都成2個星期冇出街啦，又落雨，身體又有少少唔係幾舒服，不過就小毛病。今日終於出嚟行下啦！石岐咧我都好中意落去，就好多老街坊可以傾下偈啦。買嘢石岐嗰邊啲街市係通常都係價錢幾有性價比嘅。喺中山就係咁樣休閒生活噶啦。今日雖然落雨喎，但係又唔覺得真係好大喎。以前初嚟到中山咧，就成日嚟華發商都嘅，因為我成日去海悅酒店嗰邊食素嘅。呢1-2年都少咗噶啦。原本係3個人撐台腳飲茶。個哥哥咧就走咗去打麻雀，而家剩翻前面呢個白頭哥哥同我一齊去睇戲。我都好耐冇喺中山睇過戲啦。戲院喺5樓嘅功夫女足，數碼攞票先。我哋識唔識搞噶？喂，攞咗啦。攞咗啦。係啊。買支凍可樂差唔多8蚊，但冇辦法啦，唔記得咗買啦。而家入場啦，開咗場啦，冇乜人喎今日。少林足球我以前睇咗起碼10次啊！今次星爺隔咗7年再出山，帶住班女將拍功夫女足，點都要入場捧下場啦！古仔講峨眉隊將功夫溝埋足球一齊玩，由冇人睇好打到最後贏埋冠軍，成班女仔用太極、詠春、峨眉身法嚟踢波，睇落都過癮啊！有人話特效太假，亦都有人話劇情似少林足球翻版，但我自己睇完真係笑得出，感動到，仲有少少熱血。星爺嘅嘢從來都係睇你點樣去感受。今日中山消費咧真係停車免費日啊！華發商都2個小時停車免費，戲院2個小時停車免費。咁你話有冇可能會停咗4個小時啊？除非你行商場嘅啫。
今日真係好爽，停車唔使錢。唉，一唔記得影相咧，就車都揾唔到。我哋都係揾緊車。終於揾到我個粵 S 車牌啦！落雨天冇嘢好做，阿 Sam 哥話難得有人陪佢睇下戲，我都係好多年冇睇戲，而家又去準備揾啲晚餐食下啦，又要揾阿 Sam 哥介紹啦。哇，周圍都落大雨啊！阿 Sam 哥叫我去鋪頭避一下雨先。石岐真係好有老街坊嘅味道嘅，嗱，好似惠贊老餅家啦，我閒閒地都可以傾偈傾2個鐘㗎。嗱，呢間美容院咧，我嚟得最多㗎啦。喺呢度咧洗個面咧都可以 hea 翻4-5個鐘，仲可以改埋衫啊！平時冇時間做嘅嘢，今日咧一次過搞掂，覺得呢度改得好好啊！都計你學點嘢咯，仲可以剪頭髮。嗱，法國咧就喺中山咧有好多連鎖店嘅。哇！我揾開呢個龍哥嘅，龍哥。Hello。嗱，一條街咧，你可以洗埋面、買埋衫、剪埋頭髮。逢源商業街咧，係我嚟到中山呢5年咧，就成日落嚟呢條街嗰度嘅，因為咧真係喺呢度揾咗好濃厚嘅街坊味。終於都停雨啦！今日咧就有個石岐朋友介紹呢間喜上佳肴，好似開咗半年到，佢哋話係食東南亞菜，同埋啲出品都唔錯喎。個停車場都唔細，10點鐘就 close 啦，而家都8點多啲啦，嗱嗱聲入去點菜先。不過環境都唔錯喎，有東南亞 feel 喎。星期5、星期6夜晚咧，有人唱歌表演嘅呢度。嗱，呢啲園林風味咧，我好中意嘅。好呢啲咁嘅吊扇啦，真係好舒服嘅感覺。佢哋都有包房嘅。頭先咧有班客咧走咗啦，咁而家可能都夜啦，咁客就少啲。我喺中山咧都好少嚟呢啲東南亞餐廳㗎，呢一間俾我感覺咧好特別。朋友話呢度嘅燒雞好正，但係我老友話熱氣得滯唔掂啊！啱啱撞正老闆李生喺度，就訪問咗幾句。喂，李生，窯爐麵包我都食得多咯，窯爐雞我都係第一次見喎。窯爐雞嘅話咧，應該嚟講中山應該係我哋嘅首創嚟嘅。首先第一，我哋真係用荔枝茶，荔枝柴係放入個窯爐嗰度烤嘅，係咁啊用180日嘅靚雞嚟去做，我相信好多香港人對於新鮮嘅靚雞都會好有興趣嘅。太夜啦，就睇唔到呢個窯爐嘅出品嘅靚雞，下次再試。今日我哋2個人點咗4樣嘢：泰式咖喱牛腩、飛天通菜、炸鱸魚、炭燒豬頸肉。哇！我老友急不及待啊，見到條鱸魚真係肚餓啦，8點幾9點啦。Sam 哥條魚掂唔掂啊？得，酸酸甜甜好開胃。啲酒擺喺車嗰度，如果唔係帶過嚟飲翻杯。試下嘅豬頸肉，點啲汁嚟，睇下咩味道先。好脆好香。掂喎，阿 Sam 哥食嘢都幾撩口喎。呢個咩醬汁啊？酸酸甜甜，好似芒果醬咁樣。呢個飛天通菜幾爽喎，Sam 哥。佢呢個咖喱汁啊，幾正喎。嗱，牛腩都唔細啊。嗱，呢餐食咗182蚊，我哋都要走啦，老細收工啦。呢度嘅園林設計我都幾中意，坐喺個千秋度，輕輕咁搖下，成個人啊即刻放鬆晒啊！就係爭在今日落雨啊！如果好天，呢個位啊真係可以坐足成個晏晝啊！老細都閂門啦，我哋去攞車啦。嗱，今日咧中山 hea 咗一日啦，因為實在太大雨，冇乜嘢好做。但係我咧平時咧落到石岐咧，唔知點解咧就由朝去到晚嘅。雖然落大雨，但係非常之舒服，可以同下啲街坊傾偈。好啦，走啦，返屋企啦，下集再見。